安婷婷，安婷婷。陳子明練考車㗎。係啊，我家長依家學返工，所以唔得閒，所以我就考車咯。我知道呀。觀塘早晨，陳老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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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早晨。嗱，通常嗱，你哋嘅時間表咧就都係放早嘅。咁我哋今日係星期二，咁依家係上數學堂。第二堂係體育，你哋記住。係咧，未齊人啊！陳子欣同埋陳明朗，你兩個下次出聲啊！如果唔係，我真係唔知啊。知道啦，老師。咁我哋依家先上數學堂先啊！不過咧要安靜啊！我哋咧就係會加分嘅。陳老師啊，我想問一位黃子軒啊，黃子軒同埋陳子明。問下先。子明，你有中文朗誦班，記住14都要落嚟揾我放學。記住係放學一定記住嚟揾我中文朗誦班嘅。記住你家長同我話參加過嘅，咁你黃子軒你都係要記得放學嚟揾我練習，知唔知？吳朗森，我發覺你真係越嚟越矮喎！你成日同李天心玩咧嚇，使唔使要調位啊？企起身，企起身。吳朗森，你咧？你係坐門口噃。你咧成日搞住羅子浩咧，你再搞住羅子浩，人哋讀書叻，你睇下你。我要調去啲安靜嘅同學嗰度，依家即刻調。周子明，你調去門口嗰度，即係調吳朗森嗰度。